有姐姐教煮餸，教落嗰個粉係咩嚟嘅？好細心啊！大家想唔想俾姐姐教啊？調教啊？哇！靚仔，冇扮嘢喎，冇扮嘢喎你，喂，放開姐姐喎，放開姐姐，啊好嘢啊！扮下嘢咁你就可以，唔好話手仔。OK，whatever，定係姐姐想溝佢咧嚇？相對論嚟嘅啫，呢個世界都係。咁啊，今日行呢個豉油街，咁啊，同埋主要咧都係睇下啲食肆啦。啊，諗到條路線咧，就全部都係食肆嘅。啊，咁啊，由豉油街咧，作為一個起步啦。咁啊，依間亞四車仔麵咧，咦，平日喎嚇，咁啊報一報時啦嚇，幾點鐘啊？咁啊6:16啊，今日星期四啦嚇。冇人食喎，28度啊！咁又係啦，假日就會逼爆嘅嚇。咁依間咧車仔麵咧就下午茶35蚊，唔算人多。咁啊，今日最主要咧都係望下啲餐廳食肆啦嚇。嗱，連接豉油街、花園街咧，其實一帶都係啲餐廳食肆啊，所以如果你話即係最強食街咧，旺角咧，我諗呢個位就係嚟嘅，啊，延綿不絕嘅喎。搬晒呢啲嘢落嚟。咁啊，依間又係餐廳啦，啊，茶台式料理，食嗰啲蛋餅啊、鹽酥雞扒嗰啲，啊，平日咧就冇乜位嘅，幾好。食嗰啲牛麵啊，又係食嗰啲牛三寶麵啊嗰啲啦。咁啊，依間就一定你唔使諗噶啦嚇。咁平日咧，假日一定係逼爆嘅，鼎鼎大名嘅阿木台灣麵。咁啊，有生之年咧，可能夠食到一餐都算係咁。啊，因為我又唔中意排隊啦嚇。有一次我就博大霧入到去啊，不過就係另一間啊，呢度就係佢另一間分店。咁佢門口好多嗰啲鳳梨酥嗰啲咧，嗰啲台灣小食品咧，咁啊俾你買翻去啊。咁呢度咧有包鴨血嘅豆腐冬粉嚇，唔知咩嚟啊。咁啊啲蔬菜雜錦就20蚊。可以買翻去煮嘅豬腳添喎，花生豬腳啊，好味嘅。佢一個紅燒牛麵就65蚊，有質素。所以有生之年啊，咁啊食到啊唔錯。好似壽司郎咁樣啦，真係哇，永遠都食唔到。咁啊，有實朗嗰啲啦。咁啊，除咗一兩間啲鋪頭咧，其實全部都係食嘢嘅啊。咁呢度咧台食館101啦，係嘛？台食館冇101嘅喎，不過同我上次去嗰個101台食館一鳩樣，食嗰啲嘢都係，都係食嗰啲蛋餅啊，應該同一間嚟嘅，係咯，我食過呢兩個啦，呢個係啦，呢個我食過，呢個我食過，係啦，好好食，尤其是蛋餅我覺得幾好食啦，咁啊仲有鰻魚飯，係咯，同一間嚟嘅台食館。有時啲名可能有少少唔同，啲珍珠奶茶，咁啊呢段時間就唔多人嘅，即係當係一個選擇咯，平日嚟。仲有咧貴川風味館，冇乜點變動喎，我自己覺得嚇，咁啊裏邊都有位嘅，咁啊。雞翼30蚊3隻，10蚊1隻。
白肉卷就8件就45蚊。OK。哦，酸辣米線就28蚊。咁啊，姐姐望住我，係咪入去食啊？咁樣其實唔係。咁啊，蘇杭冰室應該依間都算新嘅。新嘅，新淨。咁啊，傳統嘅嗰啲冰室啦，幾錢啊？哇！呢個好邪惡喎，睇下先。我未見過咁邪惡個樣，又蛋又雞髀嘅，瑞士汁撈公仔麵，招牌炒蛋54。哇！好邪惡，好邪惡啊！呢間嘢值得一試啊！揾日咁都幾靚仔嘅間餐廳都。哇！呢個都邪惡喎，梳乎你。哇！間嘢唔應該拍烏蠅嘅喎。我覺得即係睇相都覺得好食喎。睇相都覺得好食喎，蘇杭冰室。唔錯唔錯，呢間我覺得值得一試。咁啊，依間就快樂小羊啦，食羊肉。食羊肉，咁啊好大間嘅喎。咁啊啲人都排晒隊食。係咪真係咁好食咧？我一次都未食過食羊肉咁啊，八扇片又160，白頭鮑魚48蚊起隻。其實都係嗰啲燒烤嘢咯。港島蠔108蚊隻，一份4隻，一份4隻。好多嘢食嘅喎，唔係單純食羊。咁啊，經典嘅康和堂涼茶館啦，咁啊都係涼茶燒賣嗰啲，茶葉蛋嗰啲啦。燒賣嘅錢咧就10蚊串 ，OK 啦。去到呢個交界位啦咁啊呢一邊豉油街啦，會一直咁樣行落去嘅，行到去登打士街咁樣嘅，跟住再轉入去女人街。嘗試咧就浮世繪式咁樣拍法嘅，咁啊同埋睇下啲餐牌咁樣啦咁呢個吉野家咦，仲喺度喎，好少啦！而家吉野家倒翻轉啦，你要揾一間都難。咁呢度有一間，全部咧嗰啲佢而家啲鋪位咧係俾譚仔買晒啦。咁啊呢一間咧就食嗰啲太飛雞食嗰啲燒烤泰式串燒，13蚊串。呢個就食嗰啲魚蛋河，香港仔魚蛋粉麵，唔算人多咁最重要呢個價錢就都適宜嘅，26蚊啫都抵喎。呢條街有啲26蚊嘅嘢咁例牌啦魚蛋粉嗰啲啦雲吞麵嗰啲啦真 OK 喎即係早餐29啫喎送茶嗰啲送嘢飲。咁呢度有間咧都幾大間嘅一間7。我意思話，如果喺澳海都好入嘅，好 deep 嘅，好齊嘅呢度啲嘢都。叫7 Cafe 喎，特別勁喎。嗰啲就大間少少。依間咧就龍米35蚊。食嗰啲藥膳嗰啲湯麵啦OK， 唔算話即係好敷咯，呢間嘢啫。
正常價錢啦，都好多啲正常價錢嘅嘢。10大碗啊，依家叫做食咩嘅咧？蠔皇花菇撈麵46，好似唔錯啊！花菇拉麵，哇，裏邊都好多人。咁即係證明呢間嘢有料到啦，好味道。嗱，依個咧就係一間戲院嚟嘅，叫做係咪海都啊？戲院嚟嘅，今日就冇人睇戲啦，唔算多。OK，咁啊，呢間牛魚啦，賣嗰啲蛋糕嗰啲。嗰間戲院咧就唔知係咪啊，即係啲人話比較陰，但係咁講啊，所有戲院都陰㗎啦。蛋糕幾靚喎啊！呢個玫瑰伯爵110蚊，麻薯卷。麻薯卷係咪即係嗰啲古早味蛋糕咧？其實即係只不過加啲 cream 喺上邊。都好靚咁啊！依間都算係搞到有聲有色嘅，係啦。咁呢度就花園街啦。OK，咁啊望一望四周先。今日平日啦，人流唔多啦，呢個位就例牌冇斑馬線，自己醒目過即係基本上人流唔多咁就最呢啲時間就比較好咧，就係攞嚟拍攝，可以慢慢拍，冇人阻你，好受嗰啲妹妹歡迎啊！呢間嘢夠潮、夠新啦，夠靚仔啊！啲蛋糕嗰啲都幾貴嘅，得一個汁咯，即係比傳統嗰啲蛋糕店餅店頂記呢間。頂記那你想吃哪裡？咁就傳統茶記啦。即炒粉麵咧就58蚊啦。正常啦。羅漢齋炒麵58，粒餐肉炒蛋飯58。OK。找換店冇乜特別咁啊，淨係行呢一邊，跟住再入登打士街啦。因為兩邊嘅其實呢個花園街都有咁啊，夜晚咧仲有嗰啲好大件嗰啲包包呢個好大個喎，呢個係哇拳頭咁大個喎，呢個係9蚊椰絲奶油包，我未見過咁大個。仲有啲咩芝士條？好受歡迎啊！呢啲包好靚喎，我見到佢啲包，唔好講笑，好大個 ，King size 哇！呢個腸仔包又係好撚大，好撚大個腸仔包。咁係一個典型嘅茶記啦，裏邊就〜哇！啲包好勁喎，我哋覺得呢間嘢，有啲人買包就唔入去餐廳食嘢。人不多呢間喜記。呢間明華就典型嗰啲嘅糖餅店啦。原味蛋糕每個13蚊，即係嗰啲古早味蛋糕其實。良心價咁啊，好受歡迎。佢啲就薄利多銷咯，即係枕住都有啲客咧會喺度買嘢食。如果我有套，我都買個包食下。八方雲集啦，呢間嘢就之前就都會間唔中食1-2次嘅，但係咧人大咗就唔想食，因為食慣即係食厭咗嗰啲咁嘅，又係嗰啲
即係煎餃子啫嘛，其實係煙廠街。咁啊，夜晚都仲開，夜晚都有啲人。咁啊，唐記啦嚇，咁有一間係左近。唐記就超抵啦呢個，20蚊套餐，5粒魚蛋，3條腸粉，送一個可樂咁樣。咁3不買啦，嗱咁好受歡迎呢兩餐。佢淨係賣一樣嘢嘅啫，就係角水。咁啊日船啦。日船以前就好爆話嘅，咁啊而家就縮剩，我唔知係咪有幾間啊？咁而家都係一間嘅啫喺呢度。咁啊買天人茗茶啦，咁啊天人茗茶，咁啊初頭唔知佢藍定黃嘅，咁肯定都係藍嘅啦嚇。自行考量啦嚇。深紅食嗰啲又係啲燒味嘢嚟嘅。梅菜蒸肉餅飯52，咖喱牛腩飯52。我哋對咖喱牛腩有啲興趣，不過都係食少啲肉啦嚇。後巷咁啊，馬會啦，馬會都今日唔算多人，一跑馬日咧就黐咗線。算多人嘅馬會，咁呢度裏邊就好景。呢間就食嗰啲應該係燒烤嘢啊嘛，快吞坤食嗰啲小食啦，新開地產啦。起碼都90%都係食嘢㗎啦。咁喺度有間叫做海南雞專門店，咁啊都有啲人流，叫下外賣咁樣。地產啦地產緊有經典嘅報紙攤，報紙攤。咁啊，仲有4樓有4仔啦嗰啲啦，咁啊，普京阿伯不復在啦，普京阿叔就咁啊，茶星人都好生意啊，每次經過都見到好生意。咁啊，好景就唔入啦。咁啊，過對面啦，登打士街。夜晚登打士街，跟住再轉入去女人街。女人街可能會睇下點行，可能行2次。左右都行埋佢啦，順便都應該就好快行完。好多人喺度，突然之間一窩蜂過晒嚟過馬路，好過得。肥姐就唔使排嘅，我就咁行埋去買嘅。禮拜6日先排嘅啫，但係側邊啲人已經係拆緊啦，已經喺度嚼緊。咁啊，登打士街啦，咁就以前都好熱鬧下嘅，咁啊而家咧就你見到啦咁用個浮世繪去解讀下呢條街啦咁啊見到有啲又執咗賣茶，已經開始嗰個氣唔係好聚始終佢對住醫院啦咁口罩咁即係理論上啲陰氣好強
但係佢如果壽桃咧就個生意好旺。一冇自由行咧，咁呢條街係都死咗半嘅，真係。咁啊，7啦。所以佢嗰陣時係逼到阿媽都唔認得，逼出馬路。咁啊，今時今日咧就要還咯，即係呢啲都屬於即係半陰地啦，我叫做啊。我可以睇睇嘅，咁對面就係門診嚟嘅咁你見到咧好暗嘅，其實對面係好暗你見到咧好似嗰邊直頭好似冇燈咁樣你可以想像到咁呢個登打士街，你都好難想像係嘛？即係年幾兩年前係逼到阿媽都唔認得，咁而家唔係啦即係正常人流，但係都旺嘅。咁手抓餅啦，咁佢開咗好多新嘅一啲嘅餐廳嘅，咁不見得又話即係叫做好生意啦，叫做絕美啊！聖安娜餅店。開咗啲茶鋪咯，好多啲茶鋪。呢個叫茶糕，執咗1-2間嗰啲黃店嘅都。咁壽司㗎啦，呢間就食。去資優食壽司，買翻去做外賣咁樣。咁OK 車粉好多啦。咁沿途都好多啲 MK 妹喺度搶煙，喺度搶煙。咁MK 係仲有 MK 妹嘅 ，OK。好啦，跟住就女人街。呢一段咧就留翻陣間先行啦。咁行女人街啦。咁女人街平日嘅狀況。咁咪可以睇下呢個位嘅。平時就人流好多嘅，但係你見到啲鋪頭唔係話好好生意咯。奇就奇在呢樣嘢。即係唔知好似年頭都曾經影過譚文豪喺呢個位度，咁已經人不在，已坐監。順便睇下呢條街啦，佢一啲即係變遷啦，咁一日3餐啦，咁唔使排隊喎，好好生意喎。今日唔使排，平日唔使排，有時又要排喎。咁仍然好生意。隔離呢間人之初，OK，同埋呢間餐廳都靚，間西餐廳，啲公仔喺度。咁望一望個價錢牌先，咁82蚊喎。咁一個意粉，卡邦尼意粉。南瓜湯 ，OK， 唔該晒。南瓜湯，80零蚊，咁啲西餐差唔多啦。呢個咧新記嘅雞粥喎。老字號食雞粥㗎，紅燒乳鴿68。咁依間咧，隔離依間咧，梗係一定唔使食嘅嗰個田記餃子長期包，田記餃子。依間咧意房菜千層麵79蚊，咁有位喎，好多位。
所以呢條街咧雖然稱之為黃店街啦，咁唔係話間間爆嘅，有啲都冇乜反應。酸菜魚好多呢啲大陸嘢，酸菜魚有位啊！咁啊一條酸菜魚都貴，198。咁啊西門町啦，以前真係10年前係大到傻。咁啊今時今日咧都應該唔使排，係咯。咁啊食嗰啲台灣嘢啦，我覺得又唔係話即係特別難食嘅，但係唔知點解而家唔使排咯啊！真係時移世易啦啊！即係我10幾年前興嘅嘢咧，而家就唔興。好記得咯，係咯，即係哇！嗰陣時啲同事喺度嗌呢一個，咁淡茂茂咯，因為啲台灣啲老味喺淡茂茂㗎嘛啊！咁嗰陣時係興喎，咁而家喂咁又唔係話唔興㗎喎，燈籠滷味嗰啲係逼爆喎！啊！依家咩嚟食？食嗰啲印度餐廳嚟喎，仲有間咁嘅嘢。印度餐廳，有個 set 喎，咁啊278蚊，有咩啊？薄餅塊、烤餅、咖喱角 ，OK， 咖喱羊肉 ，OK， 咁啊278，咁啊 OK。住宅啦，呢度有牛目啊！呢間叫做好爆喎牛目。食啲乜嘅咧？海南雞，都係食海南雞。後生仔，後生仔嗰間嚟嘅海南雞，啲夜晚都開，咁都長期逼爆。唔係貴喎，喂，正喎原來。海南雞飯50蚊，不過有時我都少食嘅呢啲。我中意食海南雞，不過有時都即係驚嗰個，我唔知嗰個製作嗰陣時嗰個衞生嚇。咁呢間其實可以支持下黃店嚟。呢間哇好靚喎，啲腸嗰啲魚餅嗰啲牛目之日常喎，呢間叫做。咁可以用個機仔偷睇一下啦，都滿滿地喎。有位咯啊！咁啊，呢個有個叫做紅光商場，係一個死場嚟。門口咧就賣啲性玩具。約8個人嗌啦。嗰啲唔知呢啲咩嚟嘅咧？香薰樽。OK。呢個就都成日食㗎啦，呢個風味車仔麵26蚊起嚇，咁啊唔錯嘅嚇，有時都會食下嘅。咁啊禮拜6日咧會特別爆咯，呢間就滾起夜晚咧就都幾爆嘅，啲人喺度即係打邊爐喎，其實係。禮拜6日咧就會滿啲嘅，但係今日就冇乜人。咦？拍到冇電喎，叉電先。每位180喎，咁啊雞煲任食60多款配料 ，OK。雞煲咁啊都好多料嘅，牛啊嗰啲咯生蠔啊，蝦啊嗰類啦咁咁啊仲有間越南牛肉粉。越南牛肉粉50蚊，雞絲撈檬40。咁啊呢度咧有間大鍋糖，食啲乜嘢㗎？石鍋糖喎。食嗰啲旺嗰啲。
哦，石燒手打烏冬，咁啊唔係貴，70零蚊，70蚊68蚊。OK， OK。啊！但佢依張圖又幾靚喎，好似啊有啲雞翼喺度，跟住有幾隻帶子，有啲牛肉啊，咁啊都有啲客。咁啊依度咧，台灣定食。65蚊起，有個麵啦，有啲雞啦、腸啦，OK 嘅，60零蚊，唔係貴嘅。我平日都叫做有啲，叫做有啲有位，叫麻吉喎間嘢叫做。OK。咁啊，立下算數。咁啊，呢度哇，好多啲精品啦嚇，啲女性至愛啦。都係 MK 啊。OK。好啦，咁啊街尾啦，街尾就冇乜特別嘅，咁啊街尾就反而冇晒食肆。過對面，落埋對面嗰啲啦嚇，捱到街尾，兩邊街尾都冇乜餐廳，咁啊直接過對面啦，咁啊立啲餐廳，睇下依間咩嚟先。冇人食嘅依家，哦，呢條路可以直穿去菜街，乾淨少少嘅條後巷。呢間麗香園冰室啦。咁啊瑞士雞翼啦，咁啊48滷肉飯，芝士撈麵就48。OK。你集咗2條喎。OK。好。跟住撈咗啦。啊，咁啊呢度咧其實都有嘢食嘅，見到啲妹妹走入去，有間水門雞啦，喺度走入去水門雞。呢一棟嘢好似都有嘢食，係咯，有嘢食嘅，2、3樓都有。女人街食飯公司有間叫做妹記啊，係妹記大排檔啊，記得上過去啦嚇，咁啊麻麻地嘅，就覺得印象中係 OK 嘅，其實依間都漏咗喎，其實我都有時食飯可以考慮下呢一棟。咁啊，呢個好成日食噶啦嚇，咁啊，但好似覺得佢最近都跌少少喎。啊，富泰家啦嚇，富泰家食嗰啲撈麵嗰啲啦嚇，咁就78蚊一份呢啲撈麵，其實都偏貴啦啊！即係有時即係食嗰種感情，不過都算啦，開始都有時貪佢冇乜人咯，就係。逍遙啊！呢間叫做冇人嘅呢間，食啲咩嘅咧？蟹肉煲喎，60蚊喎。點解蟹肉煲啊？咁正嘅，好似4色燒蠔65，一口芝士18，番薯雪糕36。好得意喎！呢啲餸菜都未見過，可以一諗。依家可以諗下。
啊，呢啲就印度餐廳嗰啲，中東嗰啲就偏貴嘅，其實呢個就唔撚睇啦嚇，百幾蚊啦嚇一個餐嚇，就唔係個個啱食嘅呢啲中東嘢。我食過一次就算把啦有種。誒，咁啊一撲平時要排隊喎，今日唔使喎。啊，食嗰啲拉麵嗰啲啦，啊，咁啊，我諗都100蚊，100蚊一個㗎啦，啲拉麵就。Sarah Craft 喺度水煙嘅色喎，喺度咁得意。啊，平民扒婆。平民扒婆，睇下貴唔貴先。咁啊，意粉就78蚊啦。啊，有啲係貴啲嘅，98蚊。海膽香草意粉98。啊，咁應該就食依啲嘢係嘛？食咩咧？睇下先。哇！食呢個咩叫做咩？骷髏骨啊，豬肋骨4支骨。咁啊，138蚊。啊！呢啲都好邪惡。芝麻雞半隻128。啊！呢啲飽喎，128啊，芝麻雞。咁啊，望下，同埋食呢啲牛柳啦，啲牛扒啦。咁啊，88蚊、98蚊都食到嘅。400 gram 就150啊，最貴嗰個價目咧就400 gram 澳洲和牛280。咁啊 ，food do 啊，好多平日咧，即係假日就逼滿喎。咁咪而家平日咧就冇乜人嘅喎。food do 呢啲都係今日都可以食到喎。呢個唔知買咩，買嗰啲電子煙啊，啲食材店咯。呢個叫做經典人家，經典人家有咩食咧？都幾得意喎呢個花膠魚香茄子。啊！大漠風沙骨 ，OK， 經典重慶雞，我感覺都好肥膩啊，好肥膩啊啲嘢。咁啊唔算多人，咁啊唔算貴嘅，啊啲餐都嚇。啊招牌菜都75、70、60零蚊左右。OK， 哦，依間啊爆咗喎！嗱，依間真係爆啊！依間叫炭燒啊，食啲燒烤嘢咧，應該就係爆咗依間就。啊，可以望下嘅。啊，又係嗰啲燒帶子啊、燒牛肉腸啊嗰啲咯。啊，有小龍蝦。哇！佢真係有隻嘢喺度。有塊鐵板喺度燒喎，即係佢整好個食材，跟住你就喺度炭燒喎，你嗰個板上邊。OK， 啊拉歪少少望下啦，其實今日都有啲人嘅，成個女人街嚇，唔算話好似禮拜6日嗰啲咁黐線啦，所以其實都好容易揾到餐廳食飯。啊，禮拜6日咧就唔考慮㗎啦，呢個位就咁啊開餐啦，咁啊經典黃店啦，啊咁啊仲有少量嘅一啲即係黃色嘅標語少量啦，好少。咁你即係起碼 feel 到佢係黃店嚟嘅嚇，咁啊都唔使介紹啦，都我覺得好 OK 嘅，好親貼地嘅啲價錢都。
55蚊啦，雞扒飯肉片粉啦。咁啊講個得意嘢俾大家聽下啦。咁話說咧，我阿媽睇啲留言啦，嗰啲煮餸菜啲留言，佢問我咩叫貼地喎？有啲網民話：哇，你阿媽煮嘢好貼地咁樣。咁我咪解釋俾佢聽咯，係嘛？13E啦。我話平時咧又係排餐懵，今日都要排少少都滿咗喎。咁啊食呢個咩嚟㗎？雀燒手撕雞拌雞油飯54，我諗就係食呢個飯。大三元正喎，又有咩嚟㗎？叉燒、溏心蛋，70蚊啫喎。呢 set 嘢正我覺得。黯然雞叉燒飯54，呢都 OK 嘅喎。呢啲佢啲 default 嘢係 OK 嘅。仲有個湯麵啦，13E 70蚊。就一個公仔麵咁啊，淥晒啲嘢落去啦。好悶啦。咁我媽問我咩叫貼地，佢以為係一句侮辱佢嘅説話，即係話佢係咪地底嚟啊啲嘢食咁樣。跟住笑到碌地，跟住話梗係唔係啦即係內有代溝喎，真係即係有時唔知嘅，因為我即係火拍我阿媽咧，拍 YouTube 先知原來哇有個好大嘅 generation gap 喎跟住開始睇啲留言喎，真係哇呢間黃店嚟嘅喎，好黃喎仲要有一個我哋好中意香港爆咗喎呢間，唔錯，叫乜名呢呢間？天元餃子又係食餃子嘅喎。呢間一睇就知係黃店喎，就好明顯啦OK 可以試一試食嗰啲又係嗰啲牛肉嗰啲嚟嘅。食嗰啲肉餃10隻就38。我屋企整咧就30蚊就20隻，咁出邊人哋整埋俾你，咁就當然貴啲啦，係嘛？咁出邊係貴啲嘅呢間可以一試嘅。搞笑超貼地，佢以為係咪講話我啲嘢係嘛？即係倒落地下就算數啊，即係咁。哇！佢咁嘅思維我真係 O 咗嘴喎，跟住我話梗係唔係啦，話你實際啊，即係咁樣夠實際啊，你整啲嘢，咁啊即刻開心翻，咁啊一個小插曲，咁啊 burger 啦，呢度開咗間 burger，幾錢一嚿？唔係貴喎，40零蚊、50零蚊嘅啫喎，都係。合理價錢，不過就冇位咯，其實。跟住幸福堂啦，因為我哋嘅 generation 嗰啲説話，你嘅諗下過咗3年4年，你都係會唔同晒啦。有姐姐教煮餸，教落嗰個粉係咩嚟嘅？好細心。大家想唔想俾姐姐教啊？調教啊？哇！靚仔，冇扮嘢喎，冇扮嘢喎你，喂，放我係姐姐喎，放我係姐姐，好嘢啊！扮下嘢咁你就可以，唔好話手仔。OK，喂，定係姐姐想溝佢咧？相對論嚟嘅啫，呢個世界都係。OK，咁嚟翻登打士街，好多人湧埋嚟，
哇！有個位仲多人喎，望一望對面。哇！點解呢度排晒隊嘅？換身份證都換晒㗎咯。哇！呢度咧嗰個位咧係擠咗一大堆人，應該上去食飯啦，係嘛？揾嚟研究下呢棟嘢。呢棟嘢係有啲嘢嘅。啊，上邊都寫咗嘅，咁食嘢咯，但係使得咁多人啊！哇，逼到咧〜佢隔離嗰個係一個停車場位嚟嘅，啲車咧好危險咧，衝出嚟，咁啲人冇位企嘅，直頭係，所以個位要即係嗰間嘢要安排下啦。點解咁撚多人嘅呢個位？啲人流過晒對面喎，反而係。好啦，咁啊集中望翻登打士街啦，咁啊賣茶啦，咁啊禮拜六日咧呢棟嘢就好旺嘅，登打士廣場。咁啊，以前真係上過一次咁大把啦，喺啲咩女僕咖啡都玩過。有啲女僕嗰啲畫啲公仔俾你，咁啊收你一嚿水啦。嗰啲飯又唔好食㗎，預咗就啲蛋包飯嚟，你一清一色都係蛋包飯。Pizzeria 啦，咁呢間正嘢。咁啊，椰汁大王啦，咁呢條街都影過無數次。嗱，理論上呢幾間係最旺㗎，但係事實上唔係咯。人流就好旺啊，但係你見到咧生意就都係淡薄。你見到人流好平嘅呢度。多到爆炸。清真牛肉啦，呢間就食。過唔到添。我都完全過唔到。我攞支鏡頭照一照佢哋先，通常你會避我㗎啦嚇。有個快少少快過滾水嘅飯法，因為普遍啲人都怕醜㗎嘛，咁我攞支鏡頭對住佢，咁我就避開我就會好似摩西分紅海咁樣咧就過到。OK， 咁啊熱狗店呢間我諗都做唔長啦，因為真係見佢真係冇乜生意，唔知點解。呢間應該會準備開㗎啦嚇，咁啊未有招牌，好似執靚咗㗎啦嚇，個門口就係啊。呢度就都係啦嚇，咁啊不過依間就都旺嘅街記嚇。即係三煞位嚟嘅呢個嚇，都經常執，跟住經常開嘅，因為都真係好生意。如果好起上嚟，賣啲魚蛋啊嗰啲。好啦，咁啊三煞位，真係嚟到三煞位，好撚多人啊！今日有警車添啊，今日。見到一架警車喺對面，做乜叉嘢咧？喂，咁啊 Eon Style 嗰個位啦嚇。OK，咁啊今日影住咁多先，咁啊多謝收睇。